嗰一刻我見到我個窗開始都有火嘅時候，我亦都會聯想到下一刻我間屋係咪都會個玻璃爆開，啲火係咪都會湧入嚟咧？咁嗰一刻我係開始覺得死亡離我好近，係好驚慌、好無助，因為我知道我逃生路線係門口已經唔係一個啱嘅逃生路線，咁嗰一刻我係好無助咯，好似無能為力，乜都做唔到，淨係可以等待咯。咁我被救之後大概2個鐘頭，咁我同我屋企人會合翻，咁我太太係喊到即係喊到啲眼淚乾晒，冇得再喊。咁我個女第一時間衝埋嚟攬住我就話：哦，爸爸冇死啊，爸爸冇死到。咁我個仔就坐埋咗一邊喺度好冷靜咁，但係不停咁流眼淚。依家有咩打算係冇嘅，乜都諗唔到。